今日朝頭早見到有個專做 YouTube 生意嘅人所講嘅拍片嘅策略。佢講到講故事呢一樣嘢，講故事，我喺度諗，我哋睇電視或者睇小説、睇故事嘅時候，咪知道嗰個情節係虛構嘅，都係虛構㗎嘛。但係睇睇下又會入迷喎，好睇嘅話又會入迷。咁我諗點解明明係假嘅嘢，點解我哋仲會當佢係真一樣？點解仲會俾佢影響？咁你知道一樣嘢假嘅話，你唔會受佢影響嘅嘛。但係我哋又真係會受佢影響嘅喎。咁咪即係我哋入咗迷啊！咁點解會入迷嘅？點解會入迷？就係我覺得啊，我嘅理解就係因為佢係一個圓滿嘅嘢，佢有一個開頭，跟住有一個發展，有一個問題出現咗，然後佢解決咗個問題，就係咁樣一個完整嘅環，完整嘅環。所以今日好想講下呢個淨土法門係一個點樣嘅環，佢係一個好完美嘅環嚟，因為呢個環係世尊所講啊嘛。咁世尊嘅説法都係聖人嘅説法，咁就係我哋凡夫一定要聽，因為佢係完美嘅。好，淨土法門係一個點樣嘅環呢？嗱，第一就係佢世間嘅環，就係要孝養父母、奉事師長、慈心不殺、修十善業。以印光大師嘅説法嚟講，就係要敦倫盡訓、廢邪傳承、諸惡莫作、眾善奉行。大師都講過，要係一個真正嘅要真正一個如是，先至可以做到一個真正嘅真人。所以修出世法嘅人都一定係重視儒教嘅人，都一定係一個大孝子嘅。我哋睇下清朝嘅玉林國師啊，蕅益大師啊，其他大師其實都係咁樣嘅人，都係由真正嘅儒，後尾做咗真正嘅識。好，講到出世間嘅個環係咁樣咯，跟住講下出世嘅環。出世嘅環就係順緣念佛。順緣念佛以印光大師嘅説話嚟講，就係如果你修其他法門，例如話四念處、念心不淨、受是苦、心無常、法無我，呢四樣當你修得到，由於你證唔到，仲有煩惱喺度，都係脫離唔到生死。咁唯有係呢一個靠佛力嘅法門，先至可以出嚟到生死。所以係個完美嘅環嚟嘅。世間出世間法都係圓融無礙，唔會話你想做個孝子，但係你收唔到念佛法門，亦都唔係話你修念佛法門就唔需要做一個孝子，係兩樣嘢一齊做。完美嘅環，仲有其他嘅方式去呈現。我講第二個方式啊，第二個睇法。我哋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職業㗎嘛，自己嘅職業。例如話例如我係做包嘅，有啲人係做中醫嘅，
有啲人係做飲食嘅，都同呢個淨土法門係唔衝突嘅。你可以返工嘅時候，心裏邊憶念佛號都冇問題。而當你去修呢修念佛嘅時候，對於你自己做事都有好大嘅益處。呢種益處唔係淨係聽會明白，你自己念下就知道。印光大師講過，念佛對於讀書作事皆有巨大嘅益處。所以呢個法門係融通你嘅職業同埋呢個修持。你唔係話你修呢個法門，你就做唔到嘢，係冇問題。做嘢嘅時候都可以修呢個法門。